家喺金鐘廊嗰度準備搭呢個15號巴士上山頂。今日嘅天氣咧麻麻地喎，11分鐘嘅巴士就嚟㗎啦，啱啱好。山頂亦都好大霧，嗰個視野範圍咧得幾廿米。大概半個鐘到啦，就落咗車啦。哇！大霧成咁啊！希望今日咧唔好落雨就算啦，冇太陽唔緊要，自己唔好落雨。整理好一切啦，就由呢個盧吉道開始玩呢個港島徑。好，出發啦！哇！而家呢度咧好大風啊，因為今日上到啲高山，唔好把我吹走咗啦。冇乜人喎，雖然假期。而家咧山頂上邊真係好大霧啊！唉，基本上咧唔係好睇到中環、上環一帶嘅景色，但係咧咁多有佢好處嘅，可以咧變成少咗睇風景，專注條路。今朝咧起身出發都有幾個掙扎嘅，第一個就係掙扎起身啦，失敗咗，遲咗起身。第二個就係要望清楚天氣係咪落雨先。唉，不過嚟都嚟咗啦，繼續啦。跑下都好似好快咁喎，要慢啲先得啦。我記得咧，呢個牌之後咧就要轉彎噶啦。上次我跑錯啊，跑錯幾廿米，你都喺呢度落去，係咪啊？好似唔係喎，望清楚先。多咗少少，就係呢個牌下力道。呢個轉過嚟先至係港島徑。唉，好乞人憎，又跑錯咗。呢度有個斜坡，落咗去。唉，由呢個位可能個車封住我，睇唔到。唉，激死人！咁咧，咁喺呢度咧冇乜人啊，幫我航拍自肥下先。踩着无人走的路，去看清晨的日出，听河流在耳边倾诉，不为世俗停下脚步，空旷的田野在朗读，候鸟飞过的次数，我穿過曾經的迷霧。港島徑嘅應該差唔多08啦，喺瑪嘉烈醫院嘅左手邊上邊啲山啊，咁啊前面冇幾遠咧就去到薄扶林水塘噶啦。咁我校咗跟隨香港建築路徑嘅山路咧，應該係5公里，但係咧個標咧就4.86啫。我唔知邊個唔準啦。其實咧，頭先我已經有少少走錯路，走多咗，即係正常應該10個牌就5公里有多。我懷疑佢每個牌之間咧係唔夠500米。應該6公里㗎啦。
啊5點84，又偷咗我少少。我穿過層層的迷霧，不曾回頭尋找歸途。我要去走那更遠的路，寫進我生命的旅途。6點46公里，行幾步先，2分鐘再跑。咁咧，我講每個標距柱咧係偷幾廿米，因為咧佢講到勁啲人都話50公里㗎嘛，但係好似得46公里左右嘅啫嘛，所以咧佢每個牌係少咗幾十米，唔知點樣偷出嚟，可能每一段偷啲啦。咁幾年前玩過呢個廣東徑嘅，嗰陣時咧就會慢啲啦，拍得嘢又多。今次都有拍嘢，不過就多咗個航拍機幫手，所以又停少咗。14啦，即係7公里，但佢唔足嘅666。上次啊，好似要成10個鐘，10個鐘有多。今次最緊要就係唔好再行錯路先，因為陣間嗰啲路口咧轉嚟轉去嘅。記住啦，出咗嚟之後咧，望清楚路口先好行。呢度有個薄扶林2號3號配水庫有個閘嘅，不過假期升起咗啦，呢度入先啱。哇，大鑊啦！要上斜路啊！一個急彎，睇到爽啊！呢個標距柱話我知係 H020，即係10公里，但係咧未到我已經是9公里，增成1公里咁多喎，點解？呢個位置望出去就係鴨脷洲大橋啦，嗰條橋嗰度，香港仔避風塘嗰度啊。仲有呢邊就係海怡半島啊！個大發現啊，喺度向上係900級樓梯，我就而家向下，唔知900級樓梯定係900米，總之係金啦。咁咧仲未有機會咧，用落啲900級樓梯，因為咧落下咧去到呢個標距柱22，跟住就要喺個背路道轉過嚟呢邊，講到勁啊！有呢個香港仔度咧，望落去啲山景又好靚嘅，咁靚咁梗係影下啦。不過唔好咁高啊，前面有電纜。佢哋份工幾好啊，可以行山，又可以
健康又可以揾錢，一流啊！哦，1/4啦，不過咧實在太耐啦，掛住玩航拍，而家唔准玩啦，繼續努力。嚟到呢個30個牌，咁即係應該15公里啦，13.53，哇！真係打斧頭打到啊！唉，雖然條路打個斧頭，但我唔好打個肚斧頭，食啲嘢先，邊行邊食。學得咁辛苦，梗要食返啲又天然又補水、補氣、補力嘅嘢啦。梗係要以形補形咯，梗係要食返碌大隻嘅一蕉先，孭咗背脊成蕉，係咁震，瘀晒啦，希望剝開唔好一笪笪啦。哇，今日仲 OK 嘅，好靚仔啊！食咗先。啱啱啦，見個高手，鬼佬啊，跑咗去啊，好正，好飽。陣間啦，喺黃泥涌水塘嗰個加油站嗰度，食完就拍到尾。正，好大支啊，掂。邊行邊食啦。食隻蕉，居然食咗400米、500米，即係太大隻啦，大碌，睇到啦，佢裏邊咧係冇黑到嘅，所以咧真係唔好睇外表啊，要有眼光。正啊，終於咧有個局部，睇下個面先。喺度落嚟冇幾耐咧，就千祈唔好喺石屎路上斜坡，又要跑返嚟呢啲黃泥路呢邊，咁就穿過去咧，就應該係嗰個黃泥涌峽加油站，跟住有飯食噶啦。危險經已在前邊啦，睇下如果企直咧。企直咧真係撞到正嘅喎，得低少少過啦，真係好危險啊！如果跑得快又高大嘅話啦，好似我都唔算高大。呢度咧幾個路牌，其實都唔係好識睇，不過你就去綜合道往布力徑啦。呢個係咧標距牌41至42之間一個休息區。咁呢度望出嚟咧，遠處嗰個山啊，呢度咧就係南朗山嗰邊。呢個位好靚啊，乘機唞一唞先。跟住繼續。嚟呢個路口咧，好多位置行。仲未知係去邊邊啊？應該我估綜合啦，向下。咁我望一望，係咪向下先？冇錯啦，係向下呢條左邊嘅石屎路。咁同下邊嗰位
其實同一方向嘅，下邊就引水道啦，呢邊就港島徑，咁啊，梗係跑翻呢度，闊落少少啦。行一陣先，呢度咧係引水道，呢度好鬼悶㗎，起碼成3公里。頭先咧食完嘢之後咧，我好堅持，山野無限，自己垃圾自己帶走。我揸住咗呢塊皮，又白雪雪，揸到而家黑晒，開始腐爛添。Lap 20, 10:54. 20公里啦。雖然佢腐爛，但我都仲未揾到垃圾桶啊，送佢上路。我要加油先。好，繼續跑。已經跑咗成20公里。突然間有呢個咁斜嘅地方，即係大整蠱。雖然佢其實都唔係好長，但係你試下跑20公里，就係咁啲幾廿碼樓梯，硬上咗就有好日子啦。上咗嚟個頂嗰度咧，有個電塔拆咗，呢度咧140米，慢慢攀升去到200幾米。咁咧，為咗個畫面，我睇啲，我扮下嘢，跑30秒啦。好啦，超過30秒，夠皮。點解啊？喺條路咧，已經轉咗6、7個彎，點解都仲未到頂咁樣嘅？我係咪行錯路啊？將錯就錯，繼續啦。好在咧，我認得你咧，都好機警。呢度咧唔係衝上去啊，呢度咧就叫灣仔河。喺度有個灰水，呢度咧右轉先啱啊！終於有段平路，前邊咧仲有2公里度咧就有飯食噶啦，就去到呢個黃泥涌峽嗰個油站，慢慢執過去食啲嘢先。呢度下邊咧就係黃竹坑一帶，好靚風景，好似見到嗰個海洋公園一帶。綜合觀景台，好靚呢度。真係咁啊，幾百米就到呢個黃泥涌小峽嗰個油站，終於有飯食。跑足10公里，終於揾到垃圾桶送你上路。到到臭晒，港島北京苑嘅位置，前邊就係黃泥涌峽油站。哇！佢咁鬼樹嘅個路牌，響正個角落頭呢度啊，點揾你啊？響正角落頭。好，行咗一半，食啲嘢，加油！呢度過馬路咧係
亂過馬路嘅，睇清楚就得㗎啦，根本冇斑馬線。啊，前面油站有飯食。啊，睇下裏邊有啲咩好嘢先，睇下裏邊有啲咩好嘢先。又係啦，喺呢個黃泥綜合入邊嘅公園啦，過午餐先啊，過2分鐘都好啊。不過加埋先焗咧，都已經6分鐘啦，食快啲嘢。有呢個陽明山莊嘅路口呢度，啊，一入嚟港島徑呢度咧。H52啊，開始要爬山啊！要走出呢個 comfort zone啊，要爬山。呢邊定嗰邊啊？開始喺呢邊。食飽飯冇幾耐，就要做埋啲咁劇烈運動，真係辛苦啊！上完一啲樓梯級之後咧，就嚟到呢個山路啦。沿住個山路咧，就去到今日第一座山渣甸山啊，433米，而家300米到啦。100零米攀升，唔會太辛苦嘅啫，慢慢行過去。呢個山頂都係非常之大霧。不過咧，今日到而家未落雨，應該唔會落雨噶啦。keep 住咁嘅天氣仲好啊！我相信係個天對我嘅考驗。上個山頂呢度咧，繼續落雨，不過咧就唔好大雨。個人防水嘅，再大雨啲，我就揾啲膠袋笠住個電話。轉眼咧嚟到呢個山頂地方，渣甸山，佢令我諗起3年前嗰陣時玩山人車100，第一座山就係渣甸山。嗰次好似唔記得影相，還細嘅好黑啊，影到，所以咧今次咧就要影翻次，同埋咧唔好大風，可以放下飛機。天亮低，請及時返航。好應景呢首歌，陳奕迅《陰天快樂》。想對着天講說無論如何陰天快樂，叫陰天別鬧了，想念你都那麼久了，我一抬頭就看着你那個酒窩。好不容易啊，先至去到呢個55啊，仲有一半，繼續加油。雖然蒙查查咧，但係睇到下邊少少條路徑有個人啊，隔離就係不拉山爆炸品處理處咁樣啦。呢度咧好大風啊，要攀升，辛苦啊！過完呢個渣甸山，好似落咗啲斜，跟住哇上嗰個一不拉山嗰度已經好辛苦，跟住再繼續咧，而家上埋嚟呢個北牙山啊，435米。睇下咧，幾十米嘅咋，見影而不見山。繼續上，終於到呢個北牙山，哇，400零米行到44下，真係意志嘅考驗。呢度啦，辛苦。
唉，好啦，好似咧最高嘅山都已經經過咗，其他山冇咁高啊，當然仲係上上落落啊，但起碼冇咁辛苦先啦。繼續加油！Lap 31, 11:02.成條港島徑咧，呢個大潭水塘呢個景都算靚噶啦。頭先咧都撞到啲人，走晒啦。嗰陣係我嘅，喺度兜個圈。咁樣兜法咧，呢度啲花幾靚。嚟到4點幾啦，條山路咧有啲暗，開始天黑。冇可能爬太耐啦，6點前唔知做唔到終點。應該就唔到，盡量啦。呢度咧，一上嚟咧，我識路啊。咁咧即刻咧望下條馬路有冇車，冇車咧就行到對面。喺呢度落嚟啊！我記得啱㗎啦。你可以直落，或者兜呢邊。又嚟到引水道啦，慢慢行，試下幾個先。唞一唞，俾自己舒適一下。喺度行兩行，個天咧又再次對我嚟個考驗，又落雨啊！不過咧就唔好大雨。今日出發前咧都知道係會落雨噶啦，樂觀啲就當個天係幫我散熱啦，等我完成呢個路線冇咁辛苦。講兩講嚟到呢個位置，幾多69啊，快啦！跟住上埋嗰啲龍脊嗰邊咧。咁就落山嘅啦，好啦，我要沖下先。呢邊咧係大潭港一帶啊，雖然咧呢度咧近住海邊，但係呢度一滴風都冇，所以咧跑起上嚟好辛苦。行8公里先，再跑過呢條引水道，我諗啊都有6、7公里，又冇風，拍到個頭，超級樣衰，雖然有啲攰咧，但其實開心嘅。
嚟呢度咧，差唔多走出呢條引水道啦，因為見到下邊嗰個土地灣係嘛，嗰個碼頭啊，轉頭咧就要上山噶啦。哇！呢條引水道真係有成700公里嘅，好悶啊！真係走咗成個鐘，都未走出呢條結界，仲喺條引水道呢度，唉，有鬼攰。即係講到勁咧，有3個大位最辛苦嘅。第一個應該炸尖山，上300幾米。第二個就應該係山牛山定係北牛山，嗰度咧又係上400零米，跟住咧就會喺呢個第3個位比較辛苦嘅，最後2段就喺呢個土地灣機場堡嘅海邊，一路上返嚟呢個土地灣村，呢個係清水灣道，呢度，唔係石澳道，呢度，跟住咧再係劈上去打蘭程。打蘭程300零米，龍脊啊！呢個上咗一半㗎啦，呢個石澳道嘅路口位115米，上到打蘭程頂就係280幾米，仲有80米啦。唉，慢慢嚟啦，終點在望。到咗山脊頂，仲有3.7公里。呢個係石澳泳灘，一個人都冇㗎而家今日。而家41.67公里喺龍脊嗰度啊！好大霧，頭先有啲人㗎，而家做唔到，就嚟上個山頂啦，山頂6山就2。唉，幾多個風，都終於經過晒，上到打蘭程呢個最高位置。OK， 可以落山啦呢度，打蘭程，落返去大浪灣，好得意啊！想喺度放航拍，可惜咧好大風，大風就拍唔到，算啦，唔知幾時再嚟啦，跟住落山。經過咗92個航點之後咧，發覺咧10分鐘都未去到93個航點。唉，頭先我有跑嘅，但係好似真係好耐都未見到93。下一個唔知去邊，仲有跑錯路喎，睇下先。我諗係我冇乜力啦，所以93好耐都未到。終於到啦！就7個，3公里多啲，頂硬上。哇，78啦，仲有2個牌，1公里。哎呀，腳都軟埋啦。長長久久啊，夠啊！快啲啦，快啲啦，200米，終於都嚟到呢個港島徑100個牌啊！唉，真係辛苦啊！
呢個港督徑100，哎呀，企都企唔穩啊！唉，見到自己個樣殘晒啊，諗死咁滯，快啲買嘢飲，拜拜，下次咧試下乜都唔影，齋沖，睇要幾耐啊！拜拜。